Hello，大家好，今日都係繼續嚟講非常檢控官喎。呢部現代版嘅包青天呢，就已經全部播映完畢啦。咁今日呢條片係想對佢呢進行一個最後嘅總結，包括佢好多嘅刪剪嘅片段嘅一啲解釋啦，包括一啲觀眾心裏邊嘅一啲問題啦。咁我之前有同編審老虎莉莉係溝通過嘅，咁好多我心裏面嘅疑問呢，可能都係觀眾心裏面嘅疑問。咁喺呢條片入邊咧，就解釋翻俾大家聽啦。呢部劇我哋等咗3年，拍好咗3年嚇，擺喺呢個可以話係新春檔、炮灰檔度播，但係播出之後咧就備受好評，口碑節節上升，結局冇爛尾，CP 又受歡迎嚇，啲觀眾咧即係一直喺度起哄話第二季咁樣。非常檢控官證明到咧無線純自製劇其實可以有一個好獨特嘅題材啦，同埋好高嘅質量嘅，亦都好符合觀眾對於無線劇集嘅真正嘅期待啦，同埋我哋口中所講嘅港劇嘅味道。監製就話啦，開唔開第二季係一個商業決定，冇錯啦，冇辦法嘅呢樣嘢。咁所以我想喺度集氣啦，我想話俾 TVB 知，呢部劇絕對有開第二季嘅必要，而且一定要係非合拍劇喎。我基本上好少咧會叫啲聽眾觀眾話俾 like 我啊，或者 subscribe 咩咁嗰啲。但係今次我希望睇呢條片嘅朋友呢，如果你都支持非常檢控官開第二季嘅話呢，咁唔該你就俾個 like 或者留言都得嘅。留言呢，你講話我希望開第二季，我想睇啊咁。其實我哋喺好多社交媒體睇到觀眾嘅反應，已經知道大家對於一個純正嘅自製劇有幾咁渴望啦。監製喺小紅書下邊嘅呢個收官感言呢，已經有幾百個留言啦。而我見到咧 TVB 本身嘅一啲同事咧，都喺度留言就話啦：哎呀，呢部劇可能係最後一部受到大家讚賞嘅自製劇。係啊，真係啊，按佢嘅質量咧，絕對唔會輸俾舊年大部分嘅合拍劇同自製劇噶。講到新意啦，更加係2025年呢，我覺得係無出其右嘅。馬德鐘同埋賴慧玲咧，證明咗佢哋呢個搭配係 work 嘅。雖然雙生陌生人咧係收視唔好，但係人唔會每次都失敗噶嘛，失敗咗咪再企翻起身咯。要嘅就係堅持啊嘛，唔認輸啊嘛。咁 TVB 經過咁多年忍辱負重啦，而家都係需要再一次繼續用自製劇嚟證明自己。咁偉哥其實都係雙生陌生人嘅主演啦，今次黃仲升咁難嘅角色，佢都可以做得咁好。如果唔係話而家自製劇冇乜地位啊，佢至少都係2026年事後嘅強力嘅候選人啦。呢部嘢係新版現代版嘅包青天，係我哋睇嘅時候先發現。但係點解一直咧都冇用包青天呢3個字嚟宣傳呢？反而係真正播出之後咧，俾大家去發現呢。原本我都有啲疑問嘅，不過我同我啲後輩一齊睇嘅時候咧，發現嗰啲後生我10幾年嘅人呢，佢哋係唔知道乜嘢係展昭白玉堂嘅。即係講到游游同埋吳偉豪呢一對 CP 嘅時候呢，佢就話因為佢中意佢啊嘛，因為貓同鼠啊嘛咁。我話吓，喂，呢個展昭白玉堂嚟嘅喎咁，佢哋話咩嚟㗎咁。所以佢哋其實冇睇過三俠五義啦，亦都冇睇過無線亞視嗰啲包青天嘅。咁後尾我就問咗編審莉莉，佢就話呢個就係原因啦。好多啲後生其實係唔識得包青天嘅，所以佢哋最終就決定唔用包青天呢一個 point 嚟做宣傳。咁而家睇嚟呢個結果反而更加好喎，因為出咗嚟之後，大家就喺度估邊個單元對應邊個，跟住就邊個人物對應邊個人物喎。首先我要再完善一下呢，我前2條片所講到嘅劇集單元對應嘅劇目啦。咁呢樣嘢係不斷完善嘅，都要多謝好多嘅觀眾咧係提醒我啦嚇。咁佢哋咧都俾咗好多好寶貴嘅意見我。仁義何價係冇對應嘅，假面人不認妻係對應澤美案啦、陳世美、徐香蓮啦，血管洞係烏盤記啦，係咪？殺戮市場呢一個係大家爭拗最多嘅，但係因為我都一開始覺得係真假狀元。不過編審莉莉姐就話啦，佢哋嘅初衷係打棍出雙，所以咧編審一開始係想做打棍出雙嘅，但係咧咁啱得咁巧，佢嘅情節又好似真假狀元喎。咁蝴蝶花殺手咧係啦，好多朋友都提醒我話其實係紅花記嚟噶嘛，因為展昭係蒙冤入獄噶嘛，兇手犯案特徵就喺佢度放一朵紅花啊嘛，只不過而家就變咗蝴蝶花。係啦，冇錯，其實佢就係紅花記，再加埋花蝴蝶殺手嘅綜合版。美麗有罪唔使講啦，大家都有知何車啦人胎素啦糌包麵啦。烏兒冤以做善舉之名去作惡，
咁肯定係澤龐旭啦。暗黑基因即係狸貓換太子下，好醒目咁有叫貓叫綜合症啦，同埋真係好現代化嘅胚胎調換啦。呢樣嘢一定要讚一讚啲編劇，好有心思。然後呢，就係呢部劇理論上呢，我覺得其實應該可能係真係30集嘅，原本諗住有30集嘅。不過就可能臨時上馬咁啊，剪到25集啦，30集太長啦咁，所以而家就變咗而家咁個樣。我哋會覺得好多嘢咧跳得太快啦。其實呢，唔係話佢哋嘅橋度得唔好，或者係拍得唔夠，而係刪除咗好多好多嘅場面。監製呢，就喺呢段時間陸陸續續咧放咗好多個幾十條噶啦，已經少至幾十秒，多至幾分鐘。我睇晒大部分咧都好重要嘅。而我哋好疑惑嘅趙子正同埋公孫小姐呢對 CP， 佢哋感情點樣慢慢建立嘅呢？咁其實好多嘢係俾刪除咗噶嘛。有啲案件因為咗時長嘅關係呢，佢亦都係剪到有啲破碎，有啲跳躍。編審姐姐阿莉莉就話啦，因為劇本所描述嘅內容呢，佢嘅長度係超過咗每集嘅時長，所以呢就冇得唔忍痛刪除啦咁。但我自己就思疑呢，可能真係原本唔止呢個集數嘅。監製呢就分別喺小紅書同埋 IG 呢就放出咗好多唔同嘅片段冇一個平台係有晒嘅甚至呢可能有啲佢放出嚟呢都已經而家唔見咗啦。如果大家冇保存嘅話呢，我列舉晒所有啦。如果有遺漏嘅呢，咁大家睇一睇我啦。下面我簡單講講佢哋刪減嘅片段啦。可以見到我列個表俾大家睇啦。其實我覺得大部分嘅內容呢都係唔應該刪除嘅，好有用嘅。我列咗個優先嘅程度，高中低即係保留即係唔應該俾刪除嘅程度有幾高呢？咁高嗰啲就自然係唔刪好過刪啦。保留嘅話呢，對角色嘅一個形象嘅描寫啦，或者係成件事係更加豐滿嘅，咁都冇辦法啦，係跌咗就跌咗啦。第一集係包專員同埋公孫小姐嘅工作日常嚟嘅，咁呢度呢，短短幾句呢，其實而家已經係表現咗呢，佢哋兩個係互相信任啦，合作無間啦，同埋個目標係一致嘅，係最佳拍檔嚟嘅。呢一段其實唔好長，即係點解要刪呢？咁第二集就係阿頂仔去紫鴻飛嘅酒吧見工跟住紫鴻飛你知啦，佢雖然做臥底，但係依然咧有原則，係會保護佢呢一類人嘅。不過最終都係口硬心軟，俾佢嚟呢啲咁危險嘅地方上班，亦都係因為咁，最終導致咗阿頂仔咧被害，佢就又係好內疚啦。第三集陳新眉同埋秦商賢咧就相認翻，跟住就互訴心聲啦。哇，真係可以好險咁。其實呢個係同之後咧作一個對比嘅因為佢假面人其實好絕情嘅呢條友不過假面人不認妻呢一單案嘅篇幅屬於比較長嘅，如果再加嘅話咧更加長啦。第四集伸張正義四人組喺度商討對策，咁呢一段如果擺埋入去咧，就成個查案嘅過程更加合理啦，至少好過你嗰個 iPad 查案嗰啲啦。第五集就係刪除咗黃仲升嘅一啲私心咁黃仲升呢一個人設其實通過呢個係更加突出嘅，我覺得係唔刪好過刪嘅。咁多謝監製放出嚟啦，我哋可以睇到一個更加完整嘅黃仲升啦。第七集應該係刪除咗兩段嘅，第一段係咁毛毛唔見咗跟住阿展 Sir 咧就喺服侍佢嘅主人遇喵喵。呢一段其實係展 Sir 咧同埋八日堂嘅 CP 呢段感情線嗰啲先導嘅劇情如果咧 cut 咗佢好似唔係好好，但係唔 cut 咧又好長咁樣，所以我最終都係 cut 咗。跟住係包專員同埋阿展 Sir 講緊阿龐哲地位背景咁樣側面描寫咗阿龐哲咧其實有幾勁，佢嘅影響力喺慶力有幾大，描述一下個大 boss 先咁。第八集咧就係刪除咗阿葉老闆林景晴有啲古怪，因為佢視力原來好好嘅。擺咗呢一段出嚟咧，就會顯得佢真係有古怪啦。咁如果按照而家呢一出街嘅版本咧，其實係為咗保持佢一個兇手嘅神秘感咧，都合理嘅。仲有咧就黃仲升批評阿龐哲咧，同埋佢哋係討論黃哲，呢個就表明咗趙家各個人唔同嘅立場，亦都係側面去塑造龐哲呢一個大 boss 嘅形象。11集公孫小姐去私家醫院探小瑜，同阿家面講出個真相。咁呢度係表現咗包家面對小瑜嘅遭遇咧，係感到一個自責同後悔。我覺得呢個好重要，因為而家係真係少咗啲嘢嘅。12集
佢係剪咗黃仲升同埋阿公孫小姐啊，同埋阿包專員咧商討對策啦。呢一點好重要啊！呢一段你肉眼可見黃仲升對阿公孫小姐係幾咁欣賞，同埋公孫小姐一個好正義嘅形象咧，係好立體咁樣擺出嚟嚇。呢一段就算我覺得喂你多幾秒你都唔係多幾秒，多幾廿秒都夾硬剪入去啦，好重要啊！對於公孫小姐，點解公孫小姐後面嘅劇情會少咗嘅？咁好可惜。13集。好多人咧喺阿包專員屋企咧就係準備啦，阿展 Sir 帶咗八日堂上去啦，跟住佢哋一齊去討論緊啲聰明藥啦。呢個就係傳統 TVB 咧一齊食飯，咁佢當然佢哋食零食啦，喺度討論案情去推進，係主角嘅一個團建嚟嘅。我就覺得呢個唔應該去刪除啦。哇！跟住13集我見到好多都係俾人 cut 咗，都係唔應該 cut 過啦。公孫小姐要重讀課程，趙子正就唔抵啦，覺得嚇。呢對歡喜冤家咧，趙子正同埋公孫嘅一個 CP 嘅情節咧，其實係好表達到公孫小姐自己嘅人格。跟住趙子正就對佢慢慢越嚟越欣賞，係越嚟越中意呢個姐姐啦。13集仲有一個就程彥峰咧打電話去想揾佢老豆，俾人拉咗之後，但係咧佢老豆唔理佢，最後面要見律師。程彥峰對於爸爸嘅一個倚靠，同埋咧佢爸爸根本唔重視佢，一直喺度利用佢嘅態度咧，就好明顯啦。呢個好似都係13集，不過呢個咧就麻麻地啦，因為展 Sir 對呢個蝴蝶花見到秦商賢着咗一條蝴蝶花嘅長裙之後咧，佢表情有啲異樣嚇。咁但係呢一段咧，我覺得可能會間接咧加強咗秦商賢同埋展 Sir 嘅 CP 感。真係喎，唔知點解就佢哋明明應該係展白做 CP，而家就變咗佢哋好展秦白都有少少三人行咁感覺。仲有好似係15集嘅阿潘芳芳姐姐同埋阿展 Sir 兩母子相擁呢一段戲咧，其實真係好短嘅，冇必要刪啦。17集公孫小姐同阿秦商賢講阿黃大壯嘅壞話，表達咗咧黃仲升呢個人咧既唔得人中意，但係又唔覺得佢好討厭嚇，睇唔透佢，但係又唔想埋佢身嘅心情。第18集哇呢個咩老鼠貓美容大法小情侶啲日常啦，刪咗有少可惜嘅。咁仲有一個係醫美度假團嘅一個前置描寫，就係講佢成個團嘅一個邏輯啦，點樣做啦，同埋主要係咧 show 下貓仔嘅身材。咁呢個我覺得 cut 咗都冇乜所謂。而事實上咧喺小紅書入邊咧監製都已經 delete 咗呢條片啦，所以我睇咗一次之後我都揾唔返。19集包家面咧講述呢個案情嘅細節，涉及宋樂庭同埋謝連實啦。包家面嗰啲矛盾嘅心情係表露出嚟啦。佢有良心嘅，但係咧佢亦都有私心。21集方專員同埋黃仲升咧喺度講緊龐哲，即係話叫佢哋兩個合作深入敵陣。咁黃大壯咧佢辭職嘅理由咧就更加明顯啦，大家會睇得更加順暢，而唔係點解突然間黃大壯嘅辭職又要挽留翻阿包專員啦？呢個就係原因，但係俾人 cut 咗。22集秦商賢利用自己嘅龐哲私生女嘅身份咧，就去做臥底搜證，但係俾龐少撞破咗或者識破咗，或者係起咗疑心，但係呢個其實 cut 唔 cut 都冇乜所謂。22集過繼之前嘅一啲說明，呢度最關鍵嘅一點唔係佢哋講點樣過繼，而係咧爸爸趙德賢好唔情願嗰個樣，好重要嘅。23集係阿公孫小姐同埋趙子正一齊咧尾隨阿 KK 同埋阿譚賀容儀，跟住發現到自己身世嘅真相。呢個過程就後尾就俾佢剪到好碎咁樣，幾秒都唔夠咁擺咗落去球場嗰個劇情入邊，我覺得都係有啲可惜嘅。24集咧，公孫小姐就用佢嘅醫術去幫包專員揾翻自己嘅記憶。包專員係講翻自己記翻起嗰啲真相，呢個都好重要嘅。仲有一個就係佢哋三人組識破咗李飛臣嘅秘密確定咗佢就係兇手，呢個都好重要。仲有25集啦，25集其實真係星期五嘅後嗰個鐘啦佢哋擺埋一齊啫。其實25集黃仲升係集咗所有人去商討對策，佢哋係喺度探討緊各種兇手嘅可能性嘅。刪除咗咁多，哇！加埋有冇一集我覺得有，同埋我相信仲有更加多咧係監製冇擺出嚟嘅，好多咁湊埋嘅話咧，有5集都唔出奇啊！即係完全可以係剪成30集嘅，有更加多嘅嘢咧，可能佢哋冇擺出嚟，咁就真係好可惜啦！希望監製繼續擺出嚟啦，係咪？售後啊嘛，售後服務啊嘛，大家都咁中意。假如你後面
真係剪翻個完整版出嚟呢，再到時幾時重播或者係出碟啊咩都好啦，我覺得都可以啊。而家咪最興加長版嘅，乜鬼嘢都係加長版嘛，初剪又3個幾鐘，乜夜王都係咁啦，係咪？截至目前為止呢，就係我所見嘅呢啲啦。咁有冇係仲未擺出嚟呢？咁啊唔知啦嚇。咁一路睇呢，暫時係呢啲啦。跟住最後面有幾個關鍵嘅問題呢，我自己睇劇嘅時咧都有疑問嘅。咁我特登去詢問咗編審，究竟點解呢？咁啊，跟住得到佢嘅回答之後呢，我再結合埋我自己嘅理解，同大家係詳細講一講啦。嗱，以下嘅有4個問題係我覺得最疑惑嘅，大家可以當係一個劇情嘅補完咧，因為我見到咧都有人同我一樣係對呢啲係有疑問嘅。第一個，包專員究竟係咪真係殺咗程國葵呢？我係咁問嘅，我話有冇可能包專員並冇殺程國葵，而係程國葵一早俾人夾咗入去呢個告解室定係咩室噶嘛？咁會唔會程國葵一早已經俾人懟冧咗，跟住趁住包專員佢有幻覺嘅時候，拱去佢前面呢？又或者包專員呢，昏迷之後呢，阿龐善玉好邊個好再喐手係殺咗程國葵，然後嫁禍俾包專員呢？編審俾我嘅答覆就係啦，本身呢，包專員疑似殺人下，真係唔確定佢係咪殺咗人嘅，係24集嘅結尾嚟嘅。當時佢哋的確有考慮過我哋估計嘅可能，即係話，咦，可能係一早俾人殺咗，跟住屈包專員，或者包專員斷咗片之後呢，另外有人懟冧佢咁。不過監製覺得咁樣呢，太過套路啦，即係我哋都估到，係咪你哋觀眾都估到？哎呀，咁為咗維護呢個主角，佢一定係好人咁樣咯。咁呢啲其實我哋睇咁多電視劇睇得多呢，都估到好多呢啲嘢噶啦。咁但係監製覺得咁樣太過套路啦，亦都覺得佢真係有病嘅喎，真係有病嘅喎。咁有人利用佢呢個病去屈佢，咁亦都係合情合理嘅喎。咁冇需要再做一啲太套路嘅嘢喎，所以最後尾佢哋創作咗呢個版本。所以個答案就係包專員真係親手碾死咗程國葵，但係佢成個過程係俾人 set 局嘅，估計係因為要強調係包專員親手殺死咗程國葵呢，所以其中有一段佢哋好多人討論兇手可能性呢段劇情呢，都俾人刪除咗。第二個就係包專員會唔會最終同埋黃律師喺翻埋一齊呢？咁答案應該就係一定唔會噶啦，因為佢哋表示咧唔想做太多嘅中年偶像劇，成年人嚟噶嘛，成年人有自己感情嘅處理方法嘅，佢哋以前愛恨交纏又好啦，佢哋嘅回憶有美好嘅有痛苦嘅都好啦，有啲嘢係可以隨住時間放得低，但係有啲嘢咧係放唔低嘅，所以成年人處理感情嘅方法就唔係話好簡單呢個件事過咗去啦，佢哋係從此幸福快樂咁樣生活喺埋一齊啦，咁係冇可能嘅。第三個，點解會揀蔡婉婷Tiffany 姐姐嚟做呢個程燕峰呢個殺人兇手呢？哇，好新嘅喎，好新過呢個人我哋幾乎冇見過佢嘅喎，就係睇 Hands Up 嗰啲先知嘅啫，或者留意過佢以前係選美冠軍嗰啲先知嘅喎。咁呢題呢係監製直接回答嘅，監製咧就係咁講嘅。監製話同蔡婉婷咧 Tiffany 姐姐咧係合作過一次，覺得佢做嘢好投入，就算冇佢嘅戲份咧，佢都會企埋一邊仔細咁睇，去觀察。佢係一個好積極嘅人。監製都見過佢喺《愛回家》入邊做咗好多好多唔同嘅角色啦，佢嘅表現啦有眼睇嘅。做戲對於 Tiffany 姐姐嚟講咧，係冇乜難度所以呢一個兇手嘅角色咧，程燕峰咧亦都唔會難到佢。以上咧就係監製嘅回答啦。果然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同埋平時嘅努力咧係一定有人見到嘅。唔好以為你努力咗咁多年冇人見到，有人會見到嘅。跟住第四個係啦，我諗都係好多觀眾提出過嘅問題啦。點解秦商賢咁多戲㗎？同晶晶走咗，跟住又翻律政司做呢個書記跟住又係龐智嘅私生女，係咪加戲俾佢㗎？咁呢個問題我一早就提咗出嚟啦。編審就話其實咧就唔係特登加戲俾 Hera 嘅，而係咧佢哋嘅 team 咧想有一個靚女
至少係港姐冠軍級嘅靚女咧，一直係喺個劇度出現，因為係吸睛啊嘛，大家中意睇啊嘛。咁當然我都好中意睇陳曉華啦，靚女有邊個唔中意啊？係嘛，都合理嘅，呢個理由我都接受嘅。不過諗深一層咧，除咗做書記之外，後面仲做埋旁節嘅師生女喎，跟住仲爭啲同阿展 Sir 發展到有少少嘅感情線咁樣喎，跟住仲壓過咗好多 cut 咗阿賴嘅嗰啲戲啊，或者咩嘅都冇 cut 佢嘅戲喎。咁所以我嘅理解咧就係啦，中途一定有一個更改嘅，有兩個可能。一咧，將秦商賢呢個角色咧就加入到去後面呢個書記官呢個角色入邊啦，加入去即係可能將兩個角色就統一成為秦商賢，等佢有一個再次出現嘅機會，係咁樣嘅。又或者原本秦商賢咧唔係陳曉華做嘅，但係咧佢淨係做書記咁遲先出場，俾佢做埋啦咁。咁無論係點，我覺得陳曉華喺呢一部戲裏邊嘅進步咧係肉眼可見嘅，係越嚟越好咯。咁喺金色森林入邊當然就更加好啦。呢一度都真係唔差。咁啊何廣沛當然係更加好啦。疑惑歸疑惑，咁啊做得好咧，其實我都冇乜意見嚇。最大嘅意見就係最大嘅問題就係咧，幾時真係開第二季？唔好話俾我聽擺咗喺度3年播咗出嚟啦，大家咁中意。跟住喺 TVB 第二季都唔捨得拍，唔係嘛？唔好咁啦！我諗監製同編審嘅售後服務咧都依然係有效嘅。咁大家如果聽完我呢條片都仲有咩唔明白嘅咧，可以留言寫低你個問題咧，就係我可以揾下監製或者係編審咧，再同佢哋詢問嘅。呢部戲最後啦，呢部戲我覺得令我哋見到咗咩叫做眾志成城。你見到佢哋成天人咧做宣傳咧，哇，好落力啊，好搞怪，好好笑啊，好勤力啊，同埋幕後幕前做一套好劇嘅決心，一個好有愛嘅團隊，真係好唔捨得呢部劇《非常檢控官》。我好希望真係有第二季開拍啦嚇，就讓我心裏天天見得做。OK， 最後再呼籲一下啦，如果你聽到呢度都仲未交叉嘅話呢，都係要俾個 like 啦，同埋留言啦，話俾監製聽，話俾 TVB 聽，我哋好想開第二季啊。OK， 今日就講到呢度，多謝你嘅收聽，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